哦，輕輕快講，即係大概點樣諗先啦，即係嗰啲突破回測啊、支持阻力啊點樣用啦。咁呢個 area 個架構會唔會好勁嘅區域嘅？咁佢上面又係有個回測位噶嘛，呢度有個回測位噶嘛，所以正常 logic 上邊咧，咁啊佢就頂底玩咯呢個位，去到呢啲位咪諗買升咯，去到上邊咪諗買跌咁樣咯，跟住咪撳。其實你亞盤見到佢咧好大力咁樣洗咗落嚟咧，跟住呢個位啊，佢有機會二 B 啊嘛。咁如果呢個雙底呢個重複禁區呢個位啦，假設佢真係爆開佢，咁咪可以諗呢個破底翻咯，就係頭肩底啊。咁但係如果佢喺呢度吸派貨嘅，咁咪再諗下佢有冇機會係咁樣跑咯。即係跌係一定仲會再跌，或者升咧，佢真係升咧，佢就會咁樣升噶嘛。最簡單啊嘛，你諗係咁樣諗先。咁但係如果呢個橙色位佢一路都冇突破，咁咪知道佢有條件就係即係諗跌先咯。咁你到時咪開1分鐘，即係咁樣啦。我當哎呀多咗條唔緊要啦。咁呢度如果真係有機會二 B 嘅話，但係你再睇清楚喎，呢度位有機會係已經洗完回測咗再落翻嚟噶嘛。咁樣變咗咧，有機會咧，其實橫行咧最好我諗咗收窄先嘅。但係呢度有個位咧唔靚嘅，呢個位咧如果佢真係大力爆開咧，如果係收窄咧，佢係會咁樣上翻去嘅。但係咧呢個位都算靚，即係佢呢個雙底啊，唔算最靚嘅呢個吞噬呢個。即係如果佢係有個咁樣 V 呢啲位咧，其實最好。但係佢冇咧就唔緊要。跟住，但係咧都可以咁樣諗嘅。呢個位佢可能會彈一彈上嚟再跌，又或者再高啲再跌咁樣嘅，因為上面都係一啲即係有個總之呢度有個價格換位啦，同埋有啲 OB 咁樣產生咗出嚟噶嘛。係啊，即係你諗到時咪，如果真係上到去，咪諗埋跌咯，去到嗰啲位，因為呢個都係一個阻力嚟噶嘛。呢個位即係呢啲 area。跟住咪撳，咁你諗起碼諗咗你咁樣先咯，咁樣可能落嚟呢度咁樣再洗上去咁樣咯。咁如果你要買升嘅，咁你睇呢度上嚟點樣上先，跟住呢度睇下再點樣啦，買做升咯。係啊，但係呢個位咧，其實咧，如果佢好咧，都可以升一段打呢度先嘅，即係起碼嗰個區域啊，嗰個向上回測個位，佢夠距離其實都幾好噶。呢啲位咁樣上嚟咁樣，你咪諗可能咁樣落翻嚟啩？唔知㗎。咁但係你起碼諗咗先咯。你操唔操作其實都好死嘅。你睇翻你自己嗰個情況係點樣咯。即係呢啲位又係可以 long 嘅呢啲位，有個假突破15秒嘅話，不過算啦。純粹講點樣諗先咯。即係如果有啲靚嘅突破回測咁樣喺15分鐘歐盤嗰啲再講。但係起碼知道呢啲位咁樣，你咪升到上嚟呢度先。跟住呢啲位咧，其實如果變咗咧，就呢個位咧，佢有機會再有個橫行咁樣嘅，咁樣去到頂呢度再睇下睇有冇得索咯，或者佢有條件上到嚟呢啲位，跟住再咁樣噶嘛，咁樣上噶嘛。即係你1分鐘，其實你最好咧，你睇到佢5分鐘或者你開1分鐘圖睇咧，你最好諗到佢5分鐘大概邊啲位未未 retest 過啊。即係有時佢未，即係佢要回本噶嘛，或者回調咩都好啦。即係嗰個邏輯上面咧，你見到佢未翻去咧，佢有機會一陣間咁樣上嚟，跟住再落去噶嘛，繼續落噶嘛。即係如果佢真係呢度啦，因為佢依家依然都仲係收窄橫行嚟噶嘛。咁但係佢冇一個靚嘅 high 一 high 出現過噶嘛。跟住佢有即係呢個咁嘅重複位咧，佢有機會就係咁樣上去再落，咁樣落洗一次先上，或者佢有機會係咁樣好大力突破，
跟住再上，佢就會變咗一個咧上行通道噶嘛。其實咁樣 trade 都幾好嘅，即係佢真係變咗呢個咁嘅上行通道。但有個唔好處就係呢個橫行咧，佢要爆得好勁，佢先會咁樣去咯。如果唔係，其實都好幾危險啊！有做 long 嘅話，或者做 short，即係要睇翻佢爆開呢個區域點樣爆啊？係呢度 EB 嚟噶嘛？呢個位EB 嚟噶嘛？咁呢度有個價格位啊嘛，價格換位啊嘛。咁呢度有個少少嘅 EB 啊嘛，咁變咗呢度有個50% 咁樣被頂住咗佢咯。即係大概知道先咯。你起碼你呢度真係諗埋跌咧，你到時你真係點樣做都好冇所謂嘅，就譬如咁啊，諗埋跌啊，呢度有個價格互換喎，佢有機會咁樣落嚟啊嘛。咁你退到呢度，你再睇下有冇得食，即係做 short 或者唔係講錯咗，即係上面 short 落去呢度有冇得做翻諗 long 嘅嘢咯？即係最好，因為呢啲呢個價咧太闊啦，我就即係掛唔掛單我又覺得冇乜所謂。咁喺呢度二 B 洗一洗，跟住又洗一洗，跟住唔知點樣，可能落翻嚟啩？呢度又有個二 B 咁樣，你起碼但係你知道呢度位你上一上去先啦，吉一吉咗上先咯。依家又吸派貨咁樣，又有段吸嘅，跟住有個突破咁樣咯，跟住可能又彈一彈上去呢度，又落翻嚟咁樣啦。即係你睇翻你到時睇盤嗰個時間係點樣咯？咪落嗱呢度啦，見到啦。呢啲位咧，如果佢都仲即係呢個位啊，正常佢要再彈嘅，但係佢突破咗再會 retest 呢個位其實咧，佢一係就呢度就再插多嘢，一係就呢度再插多嘢。所以你要變咗咧，如果你真係掛做 short 嗰啲咧，你其實要守得比較誇張啲。所以寧願個住我自己又慣咗，點解呢排即係好少掛單？原因就係咧，我寧願咁樣打。譬如我見到個價咁樣，我止蝕近啲，我打細啲唔緊要。我輸咗呢度，我呢度咪再入咯，再輸都冇所謂。即係我中間呢個位啊，我唔會夾硬俾佢食20-30蚊價，跟住先可能落去咯，就會辛苦啲。不過呢個好睇個人嘅。即係我知道控制到呢度可能輸一部分，呢度輸一部分。咁樣如果真係嗱，譬如咁講啊，即係我真係輸晒兩場嘅，佢真係佢會轉勢噶嘛。咁我呢度咩都翻嚟啦。如果呢個浪嘅話，咁樣咯，呢度咪咁樣直插又落咗去咯。所以唔知點，即係你要知道個價去到邊啲位咧，其實佢就係真係要升嘅。如果唔升就真係有機會就轉跌嘅，因為呢個50%呢個位未到噶嘛，從來都未到過噶嘛。因為正常咧，譬如咁講啦，你事後咁樣講啦，因為啱啱都有講啊嘛。呢度 long 呢度咧噴上去呢一段咧好弱啊，即係如果佢要轉勢咧，佢會直接懟爆呢個價換位啊嘛，話得衰添呢度，佢懟爆呢個價換位啊嘛，呢度雙底回拆嚟啊嘛，即係雙底突破回拆咁樣啦。但係佢冇懟爆佢啊嘛，佢反而呢度吸完貨，跟住呢度再吸多次貨，再洗落去啊嘛。即係你見到佢呢價咧一路都嗨唔起啊，即係佢呢啲位啊，佢一路嗨唔起就知道其實諗升跌都冇所謂嘅，即係你中間你點樣遊走都冇所謂，係啊。但係你要知道嗰個位喺大一格嘅攤分，邊啲係真阻力，或者又唔可以咁講係唔係真阻力嘅，即係比較再好啲嘅價格換位咯。即係你1分鐘睇得冇咁好噶嘛，好多噶嘛。即係1分鐘呢度又有，呢度又有，呢度又有好多噶嘛。但係你自己自由切換咯。咁但係啱啱呢個位又係成日出嘅呢啲位。即係呢啲即係破底翻啦。呢度要升，其實一早就升，冇升就真係係咯，就知道要索嘅啦。
即係可能你會覺得呢啲位係魚尾位咯，但係其實都冇乜所謂。佢中間個價呢度咁多，咪中間食一段，你點都有數啦。壓盤就大概跑咁上下啦，你等尾盤咯。嗱，尾盤呢度啦，又有個價格換換出現咗呢個位。即係如果佢一陣間又係咁樣啦，噴上去，其實有機會咧又翻返嚟，然之後咁樣上去。一橫行就諗收窄。我依家嗰個諗法係咁，因為佢收窄咧，佢價太闊咧，其實嗰個機率都幾好。即係佢會彈一彈嗰個機率，所以點解要市場單做又係咁啊？依家又嗱呢度二 B 咗啦，又即係佢冇真係上去嘛？你即係如果我依一刻我諗買成，佢冇真係上去咧，其實就冇乜所謂嘅。你即係起碼我想諗買升，但係佢冇破呢啲位嘛，就你或者咁講係咯，最好係咁樣咯。即係呢啲位做 long，我又覺得又唔係咁直博呢啲位，因為佢冇破呢個位啊嘛，或者佢冇破呢個位。因為呢個係呢個 area 入邊係之前啱啱嗰個價格換位嚟㗎嘛，但係同一時間咧，佢而家跑緊其實有少少蝕型嘅 feel，你會 feel 你會知道。咁啊，呢度又有個新嘅價格換位啦。咁呢度開始靚㗎啦，呢啲位，即你要細節咁樣睇啦，細節咁樣睇，即係呢個 high 同唔係 high 呢個價換位。即係呢度噴上嚟呢一段啊，同呢度噴上嚟呢一段呢，個性質你會望落去好似一樣，其實佢嗰個實際嗰個係唔同嘅。因為呢個噴上呢度係連續噶嘛，呢度冇啊嘛，即係佢都可以叫連續嘅，但係如果佢有個條件就係爆開呢度會更加好。佢而家其實係爆開咗呢度啊嘛。即係呢度啊，佢係有少少高 high 過，係咯，高過佢啊嘛。呢度係冇噶嘛，變咗呢度有錢啦。呢度咪錢啦，呢啲位。咁呢度橫行嚟噶嘛，即係佢有機會咁樣一陣間咁樣走。諗咗先咯，你起碼唔會話，即係你方向上，我見到我想見嘅嘢，然之後就方向上又亦都有一個提示咁樣咯。係啊，咁你咪可以打上去。你打唔使，你淨係打到呢度啫嘛。你諗住呢個價格換位，佢未回測過噶嘛呢啲位。咁你咪知道，哦，佢真係冇再上去咁嘛，你咪知道，哦，原來都唔係咁好嘅。咁但係都冇所謂啦。咁你呢啲位 short 又好咩都好，你中意啦。但係我依一刻係諗埋升噶嘛。咁呢度咁樣噴咗上嚟，等佢最好就睇下呢個位點樣爆開啦。即係你如果1分鐘咁講咧，佢會咁樣噶嘛，騎上嚟，一係咁樣，一係咁樣上噶嘛。因為佢開始 long 嗰啲位咧，即係佢啲陽燭開始其實一路都暗示住好大力咁樣噶嘛。呢度嗱，呢度開始50% 頂住啦。咁你又諗呢啲位啦，有個二 B 啊呢度，有二 B 佢會點樣行呢？即係呢個位你做唔做都冇所謂，佢有機會咁樣蝕上去啊嘛。或者最好呢啲位，如果你呢度 long 咧，有好高風險嘅，即係佢會咁樣落翻嚟，跟住先上。咁你自己諗，你掛618定係掛呢點樣咯？係啊，但係你起碼方向唔好錯咗先。你而家知道佢升噶嘛？但係如果佢呢個50%呢度佢落翻嚟，呢度啊，佢而家到咗噶嘛？如果佢一陣間呢，有個咁樣嘅話呢，有個咁樣橫行咁樣呢，有機會 short 一 short 打一段嘅，睇情況。一變咗呢度有個
OB 啊嘛，呢度又有個 OB 啊嘛，咁樣佢跌緊落去噶嘛，嗰個 OB 位。咁佢波幅夠，其實點玩都得，係冇乜所謂，但係你中意咯。咁啊冇啦，突破咗啦。咁呢啲位你咪諗埋升咯，呢啲位。即係有個唔好處咧，就係我哋以前學咧，呢啲位最好係洗一洗先上噶嘛。但係如果佢唔使，你又要面對一個問題啦，慢慢的抉擇，就係一係呢度捱一槍輸咗，定係捱呢度，定係捱呢度，你會諗好多嘢噶嘛。即係你到時就會，以前係咁樣諗噶嘛。即係依家我唔知點啦。咁但係咪接受佢真係輸咯？即係佢如果真係咁樣輸落翻嚟咁樣，即係直隊嘅咁，其實你會見到佢落嚟嗰下咧，個段力好勁咧，你就知道佢有機會咁樣再落去。即係如果我呢度 long 咗，呢度死咗嘅話，咁我一般就睇15秒嘅，咁我睇情況先 long 嘅。不過而家咁唔緊要啦，咁即係如果呢度1分鐘，其實呢度如果真係衝上去，唔係即係呢度一陣間衝上去，呢度咪2B 咯，咁啫嘛。但係最好就佢係咁樣嘅，落一落嚟呢度50%咁樣上去係最好嘅。係啊，但係你方向上你知道邊啲係一個比較緊要啲嘅位啊？呢度突破回測就會回測呢個位啊嘛，即係咁樣一個道理啊嘛。跟住又係咁咯。其實呢啲都好老土嘅呢啲做法，等尾盤呢個咁樣車咗上嚟，其實你開15分鐘，你會再睇下呢個位佢有冇機會再可以嗱，譬如咁樣啦，你改咗啲位啊嘛，到時即係呢個位又係比較緊要啲嘅，即係呢啲位點樣 long 佢或者點樣成咧？即係呢個翻嚟呢度再上咁樣噶嘛？即係呢度如果真係淺嘅話，或者就會或者要睇翻15分鐘，佢嗰度上嚟呢段力係點樣上？即係你留意到佢中間未會拆過噶嘛？又係咁樣又係睇你自己咯。即係呢個其實即係咁樣講啊，佢會咁樣彈彈噶嘛，咁樣落落去跟住先上噶嘛。即係一格一格咁樣噶嘛。即係呢個一格一格咧，其實要睇得明，好緊要下。咁啊呢度2B 啦，跟住佢都冇落去咪算咯。即係呢度2B啊，即係如果佢呢度橫行2B 咧，落一落咧，咁咪有機會有得打呢一段嘅。其實個架構咁闊咧，即係點樣操作都冇所謂，短打咯，你知道。咁啊一路上去，咁啊睇到可能7點啊，可能要開始有啲眉目轉變咗咯。跟住又諗呢個就又到媽媽的抉擇咯。其實呢個價格換位係之前嗰啲底部嚟㗎嘛，呢度就知道咧，呢啲位咧最好唔好諗跌咯，即係呢啲位，即係佢好慣性呢度就會回測做跌㗎嘛。我自己覺得就唔係唔得嘅，你知道佢會狗嗰度咁樣上都可以嘅，佢夠闊咧，其實就可以咁做。但係如果佢最好就唔知點講，即係呢度如果有位係 long 嘅話，咪 long 上咁樣，佢會打咁樣打咯。因為佢使咗呢度啦嘛，即係如果呢個位真係加得破啊，咁佢咁樣噶嘛，佢使一使咗噶嘛，而家佢咁樣上去。但係同一時間呢度係有一個類似中軸咁嘅物體咯，變咗就一係就咁樣上咁樣做咯，係啊。但係如果佢一陣間咁樣爆落去咁樣
諗下一格去翻條支線，然之後再諗情況先至再 long 咯。因為呢度其實都嚴格咁講都係錢嚟㗎嘛呢啲。但係你知道呢個突破呢個位一定要破開咗佢，你先去諗埋跌。除非佢上面好明顯有個橫行喺呢度，跟住咁樣洗一洗咁樣，好似啱啱邊度啊？唔記得咗邊個啊？呢個位咁樣。咁如果佢真係有咁樣落去，你咪更加知道咯。你要預測到呢啲走勢先咯。咁啊，呢啲位啦，就踩一踩，跟住睇下呢啲位有冇得又翻嚟，跟住升咯。因為呢度1分鐘咧，呢度咧佢冇一個靚嘅箱底做一個 EB 嘅，其實唔知點講喎，即係佢而家咁樣噶嘛，呢度橫行噶嘛，呢個有個格格換位噶嘛，即係佢可以翻嚟可以再上去噶嘛。不過呢啲其實點講？呢啲咧走勢點樣變化咧？即係如果1分鐘咁樣啦，其實好多玩法嘅，你就會變咗成個人好亂。所以如果依家呢啲黃金嗰個價咧咁闊咧，直接可能打5分鐘或者15分鐘比較適合啲咯。除非係好睇你個人啦。呢度有箱底啊，又上去。我就唔知啊，我都細一細咧，呢啲位又睇情況有冇機會有 long 咁樣咯。呢啲位呢度咁樣嘛，細一細。即係如果15分鐘咁講，唔係佢15秒嘅世界。但係又睇翻前邊呢個，如果真係2B 啊，咁佢就會變咗可以做啊。譬如咁講啦，即係如果我依家諗跌嘅，有邊啲咩緊要關位要睇咧？最好其實突破咗呢個位先，因為其實佢有機會咁樣噶嘛，洗完呢啲底，然之後呢度咁樣 long 噶嘛，又係一樣咯。你要知道佢點走咯，即係最少呢個突破會差呢個位睇得明，即係變咗就會咁樣噶啦呢個位。呢個橫行啊嘛，雙底雙頂呢個橫行，最好係會翻嚟呢啲位，跟住 long 上去，就會變咗呢度喇叭啊嘛。呢度係個中軸啊嘛，個喇叭中軸個位啊，即係呢個底啊，係個喇叭中軸底。所以如果呢個一陣爆開，其實有機會你嗱好老實嘅，要睇呢度點樣落嚟。大力嘅其實可以咁樣做落去嘅，係啊，即係佢細力嘅咁，你呢度咪知道，即係佢呢度細力嘅咁，咪呢啲位咪知道點諗埋成咯，就又係一樣啦，係啊，頭肩底嗰啲朋友，呢度如果真係2B啦，佢一陣就咁樣跌落嚟就最好咯。咁冇，咁又其實再要睇，真係好睇大圖點樣行㗎啦。如果佢一路都唔跌落嚟嘅話，又有啦。咁呢啲位你嗱呢度話到咗呢個位咧，你要留意喎。佢雖然落嚟大力咧，其實佢越嚟越細力咧，變咗咧。如果咧呢啲位咧，佢有條件係咁樣一路上，你要知道嗰個風險喺邊咯。因為佢上嚟呢度咧，唔知點講我都等先啊。上嚟落嚟，講錯咗，落嚟呢一度，佢呢個位咧，其實佢回測咗咧呢度，係啦，等先啊。你變咗呢度跌落嚟，佢真係如果真係跌啊，其實係唔係咁好嘅。你而家見到呢啲咧，fake 人嘅呢啲動能係要小心啊，要知道呢啲陷阱咯。我自己覺得，因為咧佢前邊一段我試下睇下點樣先。等我陣啊，咁樣啦，我睇翻前面發生咩事先，因為冇睇到我都。
係啦，呢度咁樣突破呢度幾靚嘅呢度，哦雙頂突破，OK，呢度第一個頂，第二個頂咁樣睇翻先，好係啦，咁啊，哎呀，要行得咁得快得滯添，呢度啦雙底啊，呢啲位咪可以 long 咯，呢就呢啲位啊，即係好睇你個人啦，呢啲咁樣圍到咪到時咁樣入咯，咁咪打，你知道佢會翻嚟呢度噶嘛？咁你打呢一段先，咁如果真係再上嘅咪再上咯。但係你呢一段你識得打咯，要，因為其實咧點解咁講咧？你去到15分鐘嘅世界入邊咧，即係如果呢張台係15分鐘啊，佢呢度其實1分鐘已經有可能有雙底，唔知點樣奇形咁樣上去嘛。即係你呢啲識唔識做就好睇個人，但係你起碼唔好俾呢一段動能 fit 咗力，然之後你走去做 short 咯。呢個15分鐘嘅雙頂咧，其實即係啱啱我都唔會諗跌嘅呢啲位，我盡量都諗埋升，就係因為前邊咧呢啲橫行位啊爆開晒啊，呢度啊呢啲橫行位啊俾佢爆開咗，所以就咁樣諗咪會安全啲咯。因為如果最好咧呢度佢咁樣跌落去咧，你會容易啲上下即係又 long 又 short 都做到咯，但係佢唔係咁樣彈啊嘛。佢呢個位咁樣爆，點樣二 B 咗咁樣，你最好諗埋升，即係唔好俾呢啲動能 fit 咗你諗跌。即係我係咁諗咯，最少我爆開咗，然之後呢度有二 B 或者嗱呢度就會變咗橫行諗收窄啦嘛，又係嗰句諗下落咗嚟呢度，有冇機會再食一段咯？咁樣咯，再食一段仔咁樣咯。佢個價好闊啊！即係如果你放翻喺15分鐘嘅世界入邊咧，呢度其實佢日日都係咁樣行嘅，只不過咧佢個依家個價一日行差唔多成個幾兩個星期嗰啲走勢咧，變咗你會成個人好混亂。其實即係慢慢諗咧，就會知道其實佢好多機會嘅，不過就睇你捉唔捉到咯。即係起碼同埋唔係話一定嘅機會啦，起碼你方向上你唔好諗錯邊先咯。我自己咁講，我自己咁覺得。呢度啦，洗完前面啦，呢度又睇下有冇機會又 long 咯呢度。即係洗完前面支針啊呢度，咁啊你就自己知道佢有機會咁樣收窄，咁樣行。咁呢度又打唔打睇個人啦。但如果啲輸咗咧，佢有機會咁樣落翻嚟呢度先上嘅嘛，咁又睇有冇機會咯。即係你要容許自己輸咯，即唔好邊有可能贏硬啊！好老實咁講。咁啊，如果真係輸咗，咪睇呢度有冇機會再 long 咯。呢啲價格位。但係你如果 long 咗打一打，你識唔識走咁樣睇個人啦，又係都係確佢，好鬼老土，我覺得冇辦法。咁啊呢度嗱，呢度呢啲咁嘅收窄，跟住就啱啱呢度喇叭中軸啊嘛，之前講咗，咁啊又睇下佢依家兩支呢個咁睇啦，呢度咁樣爆開佢咧，其實呢啲動能咧又係 fit 鳩人嘅，但係都可以諗落翻嚟呢啲位有冇機會咁樣執一執嘅。咁啊呢度又係咯，最好就呢度咁樣，如果俾個價格互換咗咧，啊點講咧呢度？即係呢咁樣俾佢定一定噶嘛，而家係。其實佢呢啲位咧，你就要睇翻前邊呢啲價格互換中軸咧，有冇機會呢啲位落翻嚟再上咁樣？即係同埋呢度又係橫行嚟噶嘛，一段橫行爆開佢，但係你可以咁諗嘅，咁樣爆開呢度先上，幾好嘅。但係你要知道呢度有機會咧變翻一個收窄咧，
你個距離開始越嚟越短啦。即係又係咯，做唔做又冇乜所謂嘅。咁但係你知道點諗先咯。即係要呢個收窄，即係佢有咁樣落嚟，咁樣上去啊嘛。上翻嚟呢啲位，跟住唔知點樣咁樣落翻去，再上咁樣噶嘛。到時變咗咧，上下都冇乜問題嘅。佢如果有咁行，你咪知道佢點走咯。咁呢度上完去都咪打走咗你，然之後唔知點啊。咁講係啊，又上翻去呢度，跟住嗱，你見佢上嚟越嚟越即係開始冇力噶嘛。咁如果佢真係咁行嘅，又好似啱啱之前個情況一樣啦。即係呢度，即係呢度啊，佢成日都係咁行，開始咧收窄，然之後開始上邊吸貨，然之後突破咁樣啦。呢啲人又咪係咁樣咯。好似冇力咁，但係有條件咯。佢一陣咁樣喎，落嚟呢度，佢跟住佢好大力咁樣上咧，其實就要諗埋成噶咯。兩即係佢好似，但係唔一樣喎。兩個環境，即係呢度咁樣噶嘛。佢突破咗呢個價格換位啊嘛。咁但係呢度冇噶嘛，呢度你睇得唔係好透啊？呢個價格換咁樣噶嘛。咁佢落嚟呢度，你咪知道有機會再一個大嘅收窄咁樣咯，咁樣上。但係你起碼你知道，如果你下邊 long 咗或者呢度有個價換嘅，呢度你做到可能做呢啲或者做呢啲冇乜所謂嘅。嗱，呢度咁樣插落嚟，如果最好咧，嗱，依家咁樣呢個位咪差唔多咧，同啱啱前面呢個放細睇到啦，差唔多噶嘛，佢又係一啲類似咁樣嘅一啲走勢啊嘛。但係前面呢度咁樣又係咁樣啦嘛，爆上嚟好勁啊嘛。呢度又係一樣，又類似呢啲咁情況啦，爆上嚟好勁啊嘛。但係呢度係有個好靚嘅一個橫向突破啊嘛。佢有機會咧再攞一落，洗一洗呢隻腳先再上去嘅。咁啊呢啲又好睇經驗啊，又係佢成日都係咁樣噶，洗一洗前面啲腳，唔知點樣咧有個位，然之後又會噴一噴。即係如果佢真係咁樣行，咁樣行，咁你咪大概知道，你起碼你唔好喺呢度諗。唔係唔可以做 long 嘅，不過你要知道呢個佢最好係有個箱底嘅，洗一洗咁樣再 long 會好啲。其實呢度就要睇翻呢個 SOP 係點樣做。咁啊，洗一洗啦呢度。咁樣呢啲位咧就注意翻咯。即係如果係 long 嘅話，咪可以打上嚟呢一度。不過呢啲又係啲高位 trade 嚟嘅，我自己覺得。但係就睇翻呢度有冇啲2B 咁樣啊。但係知道呢度即係你如果係點講呢？咩橫行中間呢？好麻煩嘅呢啲位，所以變咗又睇你自己點做咯。都係一句啦，如果佢真係上嚟呢度先跌嘅，咁你預咗有個心理準備。如果呢度 short 嘅話，你咪知道佢有機會上嚟或者咁樣上嘅，你咪知道呢啲位要走佬咯。如果真係咁樣嘅話。咁爆開咗上去，就係咁啦。即係其實係咯，差唔多都係呢啲走勢。因為起碼升跌都睇到嘛。但係有個問題就係你，如果你同一時間升跌都睇到咧，你就要知道邊個位你覺得高機率跌。咁佢近呢啲支持位啊，你咪最好咪做 long 咯。近啲阻力位，你咪諗跌咯。咁樣噶嘛，呢個位前面呢啲橫行呢啲位頂住啊嘛。哇！佢錄一錄到30分鐘，係咯，睇下即係我都唔知點樣講啊。但係我個腦係平時係咁樣諗咯，即係好睇同埋好睇我嗰下咧睇盤咧諗緊咩啊？譬如我啱啱呢度嘅，我知道佢會落嚟呢度。譬如咁講，我知道佢會落嚟呢度。其實我有時都會咁樣啊，直接咁打完一槍完啦。
跟住就咁樣去到呢度食晒，跟住就算啦。咁我知道佢有機會又去上去，咁我可能呢度又入一入，跟住然後咪打翻上嚟呢度咯。咁你大圖會打到可以打到嚟呢啲位啊嘛？呢度咁樣收窄中軸呢啲價格換位，呢度啲價格換位就知啊嘛。所以同呢度又唔同啊！呢度因為佢冇突破啊嘛，佢係收掣啊嘛，呢度收掣啊嘛，佢呢度冇收掣啊嘛，佢呢度冇收掣啊，就係咁咯。再講多日就好用到好多時間，不過就其實都係咁睇嘅啦，突破回測。咁你最好就係15分鐘、5分鐘，我建議咧最好長開15分鐘嘅。就如果你長開1分鐘咧，好容易俾佢 fit 到啊！即係依家呢1分鐘啲動能咧，呢啲啊，呢啲咩 fit 鳩你，然之後走去諗埋跌呢啲咧，好容易出事啊！即係你知道呢度咁樣噶嘛？即係譬如我就咁講張圖啦，唔好話講上面係咪阻力啦，你就咁樣，你見到呢度2B 啊嘛，呢度係即係唔會咁樣無神。我自己即係我哋學以前係咁樣噶嘛，無啦啦做呢啲噶嘛，千祈唔好啊！你要知道咧，嗰個發力段喺呢度，雙頂突破回測呢個位，即係你起碼唔好諗埋升先。呢度唔識諗埋升唔緊要，即係唔好喺呢度買跌。除非呢個位咧，哎呀，啱啱 remove 咗啲圖添，頂死啦！啱啱個阻力喺邊度啊？呢度啊？好似唔係啊，1小線定1線啊？1小時好似啊，如果唔記得咗添。呢度係嘛？先啊，星期一好似係呢度係啊，好似係呢度係啊。頭先個阻力啊，呢個回測應該係啩？即係你知道佢大台啲咁嘅雙頂突破回測呢啲價格換位啊，要識得睇呢啲啊，即係千祈唔好俾佢 fake 啊！即係佢就算落嚟呢度，譬如咁講啊，佢突破咗喎，咁我可唔可以呢度諗埋跌咧？都冇所謂嘅，但係呢啲咧最好就唔好貿然衝入去 short 佢咯。你最好咧見到佢有啲2B 咧先 short 就好啲嘅。即係呢度有2B 啊嘛，得呢度有2B啊嘛，細支針。呢啲咁樣做係最好嘅。但係同埋呢啲位咧比較尷尬啲啊！呢啲價格換位啊，即係好總之有啲好多訂單個價喺度晾住咗咯，我唔識講。即係我自己覺得呢啲係啲機構位嚟嘅，我自己咁睇嘅，係啦，啲機構位嘅，即係最少你落到嚟呢度咧，其實你會你會好突然嘅見到佢呢啲位咧落到嚟要噴一步，咁你呢啲位諗唔諗升冇乜所謂。同埋同一時間呢度咪咩咯？咩1分鐘突破3分鐘或者5分鐘回測呢啲位，雖然佢上嚟唔靚。但係你都冇辦法，個價喺呢度晾住咗咧。如果你要諗埋跌啦，即係咁講，呢度你冇做，你想呢度再翻兜咧，其實最好唔好，最好係等呢啲咁樣，你先翻兜佢最好。即係呢度最近嘅價格換位你冇做咧，同埋你要知道佢咁樣嘛，突破回測，佢就要升就要咁樣嘛。呢啲最簡單呢啲咧。你要知咯，同埋你好明顯你見到佢收窄噶嘛，變咗就呢度升跌都冇所謂嘅，就係呢度跌啦，呢度升跌點做都得嘅，係咯。
就咁咯，睇下你學唔學到，級到幾多咯。因為我都唔係好識點講啊，呢啲突破差啲啫。因為依家個架好鬼闊啊，佢每一日行咧，嗰啲波幅咧，基本上咧，我老實咁講，我真係睇15秒嚟打，好少睇1分鐘啦已經。因為你冇辦法啊，短炒就要係咁咯。但係睇15分鐘或者5分鐘都做到嘅，不過就機會少啲咯。但係都冇所謂啦，個價行得咁好，做啦。